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2026年嘅8月9號啦，咁啊又冇乜嘢做啊，快講幾句啦。咁啊，今日過嚟尖沙咀啊，就同人哋做咗少少交收，咁啊跟住冇嘢做啊，上咗嚟中國碼頭嗰邊啊，係啦。咁啊啱啱諗住行下咁樣，坐低飲杯嘢，咁樣飲完杯嘢之後，咦見到有個嘢係有個啲摩尼嘅嗰啲展覽啊，上嚟行下巡下咧，咁啊順手帶隻金鋼嘅 Submariner 40mm 嗰隻，係啦，就係舊一代嗰隻啦，唔係上一代嗰隻啦，唔係新一代嗰隻啦嚇，咁咯。咁呢隻就 P-owned 嘅，咁嗰陣時候都幾難買，咁應該嗰時候無啦啦金鋼都勁難買。咁其實講到咧，啲錶有陣時候買到咧，真係奇奇怪怪咁樣，好難買，唔知點解，成日要做到好似好學士咁，其實成堆貨啊凍咗喺度，唉，所以都唔知點解，即係要做到好似個 Unit 咁樣，唉，即係 marketing 之中玩得最犀利嘅都係即係 Rolex 同埋 Tudor 呢兩個真係掂啊！真係一個好好嘅 case study 啊！咁喺大晚陽光底下啦嚇，依排日日香港熱到黐孖筋啊！聽日又唔知30幾度又係啦，咁啊有隻藍色面咁樣都閃㗎，係啦，唉，咁啊睇下維港先，係啦，咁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好啦，拜拜啦〜